嚟到呢個環節咧，喺人仔細細裏邊咧，真係最後一集嘅牙齒，關於小朋友嘅健康啦。咁其實之後咧，我哋就會講翻大人嘅健康，咁所以咧就會去翻咧就揾嚟搞村裏邊嘅咁。繼續有呢位牙醫喺度就係伍如彤牙醫，伍牙醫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做咩今日唔帶你俾我玩啊？嗰個牙咧？唔記得咗添。你一定係最近開心得滯，但係唔緊要。雖然冇嗰棚牙，但係有你嗰棚牙同我嗰棚牙，因為已經唔同啦，係咪先？咁但係嗱，我哋其實上次講到咧，就係小朋友咧就係對牙齒方面咧，或者睇牙醫嘅時候會好多唔同嘅緊張啦，咁啊，咁我就要講下，即係要點樣幫小朋友克服呢一種嘅恐懼啦，咁啊，其實你覺得幫小朋友克服恐懼難唔難嘅咧？作為牙醫，呢個就梗係最難個 part 啦。每一個小朋友其實入到嚟，我諗應該冇乜邊個天生出嚟中意睇牙嘅。一入到嚟，其實都未見我哋已經開始緊張開始會喺出邊叫，喺出邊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以為唔知發生咩事。係啊，所以我哋都成日同爹哋媽咪講就。如果可以就盡量可能唔好用帶佢睇牙醫嚟嚇佢啦。係啊。我哋就都做翻我哋嗰 part 啦，盡量診所可能個 setting 啊，就做得可能多啲公仔，譬如我哋診所有啲扭蛋機啊咁樣，咁咪等佢哋冇咁緊張咯。對唔住，我想扭隻牙出嚟啊嘛。有一個係真係係。OK， 我覺得牙齒公仔都幾好，因為但係我覺得係如果個環境上面咧，俾小朋友一個OK 都好似唔係咁荒謬嘅感覺係好啲嘅，但係始終佢哋都醒嘅小朋友，都擺到明知道你睇牙噶嘛，係咪先？咁如果去到嘅時候，佢真係好不安，喊得好緊要，但係如果佢喺牙齒方面真係有啲問題係要處理嘅時候。咁點算啊？首先我未去到咁極端先啊。如果開頭嘅時候佢哋係咪喊緊啊，好不安咧？我哋都係唔可以，你哋都唔可以做任何嘢噶。除咗安慰之外，你答咗我答案啦。我唔理你答第二個答案。嗱，通常啦，我哋如果睇小朋友嘅，我哋都分幾個階段做嘅。Okay. 當然啦，佢一入到嚟，盡量就提供一個舒適啲嘅環境啦，等佢冇咁驚啦。但係如果真係，譬如我哋檢查完，發覺佢係有啲治療要去做嘅話咧，咁我哋可能會分幾個階段。可能第一次嚟，盡量等佢熟悉咗嗰個環境先。如果真係有咩治療啦，我哋可能會分幾個階段，可能嚟緊下一次先再去做。咁就唔好一嚟咧就要佢可能喺一個佢相對陌生嘅環境嗰度，就要做啲相對不適嘅治療。係，我要你都知我整裝待發。係咯，準備好啦，我俾埋你問埋先，我唔講啦。唔係因為咧，作為阿媽呢一啲咧，嗱要約上嚟咧，已經唔係容易嘅事，你明唔明啊？咁跟住要夾時間，又要夾啲日仔咧，冇一啲即係課外活動嘅時間，咁點解唔可以一次過？你橫掂啲檢查完，同埋個檢查通常會檢查好耐㗎。檢查一般正常嘅口腔檢查大概10至15分鐘左右咯。哇，10至15分鐘啫喎，咁然後咁唔點解唔即刻做埋啊？伍醫生，不如我問下你啊。你最中意俾人問問題㗎啦。你有冇試過同自己個小朋友一齊搭一啲長程嘅交通工具，譬如搭飛機？有啊。咁你有冇方法要佢就咁坐喺張凳度15分鐘唔喐啊？冇啊！你答咗個問題啦，1分鐘都唔得喎。係咯，咁所以小朋友通常佢呢一方面佢嗰個注意力啦，就好難集中喺一樣嘢嗰度好長時間嘅。尤其我哋做一個口腔檢查，我哋要佢一路擘大個口，一個陌生嘅環境，攞盞燈撐住佢，仲要放啲嘢喺個口度，所以要佢 keep 住擘大係好難嘅。OK， 佢咧，我想知你通常個啲小朋友表現係點樣？即係擘大咗。我唔方便擘大口，我咁樣正常係唔可以遮住口㗎，費事俾大家見到我啲牙咁咁樣咯。咁呢個小朋友係咪都係可以好專注地牙得咁乖，咁唔喐嚟喐去，然後你塞啲嘢落佢口度嘅時候，佢唔會攞條脷頂嚟頂去，定係點樣嘅？同埋係咪即刻會喊嘅咧？即刻會喊就有啲過分，通常就未會喊嗰啲就未坐上嚟就喊咗㗎啦。OK。咁佢坐得上去擘大口，通常都係擘幾秒就合翻埋咯。你放咩落去，佢就攞條脷去頂佢咯。呢個就個人經驗，唔代表其他小朋友嘅。係 OK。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哋可以點樣去做咧？佢都係擺到明擘唔到個口咁大咁耐㗎啦。
通常我哋會盡量攞啲嘢去引開佢注意力啦，譬如喺前面有個電視，叫佢一路播住啲嘢啦。亦都如果真係去到後期少少需要做啲治療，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口腔嘅儀器放入去，可能俾佢輕輕晾住個口，咁樣就可以提供到一個足夠嘅空間去俾我哋去做相對嘅嘢咯。係，我正又想問，其實係咪有啲嘢真係可以叫做頂住佢個口，唔可以俾佢合埋㗎？有嘅，但係小朋友好中意頂翻佢出嚟嘅。幾好玩喎！小朋友覺得，咦，你頂入去，我頂翻出嚟先。係啦，所以我哋通常10隻手指有1隻手指要撳住佢，等佢唔好頂出嚟。係啦，OK，好啦，啱啱所講呢個係10分鐘至20分鐘嘅檢查啦，咁樣如果 check 到真係有問題啦，咁樣就下次嘅時候就去再做翻個治療方面嘅。我哋會通常視乎翻，譬如小朋友嚟到佢到底個口有咩問題啦。咁第一次 even 譬如我哋發現佢有啲蛀牙嗰啲，或者有一啲其他小朋友比較少見，譬如之前提過一啲多伸齒嗰啲問題啦，我哋都會將佢分幾個 visit 去做。第一次通常檢查完，我哋可能會教下佢點樣刷牙啦，放啲工具入個口度，等佢習慣咗呢個感覺，適應咗嗰個環境先。之後我哋第2、第3次咧，先會慢慢去做一啲相對需要多啲時間，相對可能個不適感會多啲嘅治療，譬如補牙啊嗰啲。冇錯啦。係咪唔可以好少一次過做數？或者你建議可能真係叫分開做㗎？補牙嗰啲有啲情況下，我哋會真係可能第一次就做嘅。譬如小朋友有時嚟到佢個口真係痛得好犀利，發炎得好犀利，咁嗰啲 situation 就冇辦法啦。咁就可能真係要處理咗佢最不適嗰個位先。咁嗰啲亦都係相對比較難去處理嘅 case 咯。係。但係如果有小朋友喺個即係病床治療床上面，即係喐身喐勢，即係搞唔掂，但係你又唔可以唔處理佢口腔嗰個情況嘅時候，你哋有啲咩方法㗎？如果我哋真係嘗試過啦，小朋友真係合作唔到，因為我哋始終牙科好多儀器其實都好危險嘅。係啊，如果真係合作唔到，咁我哋亦都會有一個方法叫全身麻醉，咁去幫佢做嘅。係，但係一聽到全身麻醉，我相信家長都幾驚㗎喎，其實都。但係嗰係咩情況之下會建議呢個全身麻醉咧？其實主要就有幾個類型嘅病人啦。首先第一就係好驚睇牙嘅病人啦，唔理小朋友大人其實都係嘅。第二就係佢個口可能真係有好多問題，譬如佢個口入邊有20隻乳齒啦，我哋之前講過，可能超過一半或者以上其實都有問題要處理。如果真係逐隻去做，可能要做差唔多半年、9個月。keep 住去做先做得完嘅，咁呢一啲其實我哋都會去考慮建議佢用全身麻醉，因為用得全身麻醉通常就會將個口嘅問題一次過處理晒。冇錯啦。咁第3 group 咧就係一啲可能先天有一啲可能遺傳病嘅人啦，令到佢可能合作唔到或者理解唔到一啲我哋同佢哋講或者我哋俾佢哋指示嘅一啲病人，咁我哋都會建議用全身麻醉嘅。係，但係當然啦，即係用到有陣時係你要處理嘅口腔問題，或者佢有啲嘅情況，我哋要選擇全身麻醉嘅時候，父母都會擔心，明白嘅。但係有啲乜嘢可能性會出現？譬如例如就原來佢之後可能食嘢困難啦，即係可能當日啊，或者之後2日啊，有冇啲咩佢哋要預咗嘅？做咗全身麻醉之後，如果做咗全身麻醉之後，其實最大部分人會出現嘅一啲感覺或者症狀啦，就係佢做完嗰一下，佢會成個人覺得好眼瞓，嗰日會覺得好攰。咁就唔使做功課啦。咁都俾你諗到。咁通常小朋友，我對我小朋友太多啦，即係佢嗰日就會好眼瞓㗎啦。會比較眼瞓，會好攰，咁就盡量可能都請佢休息多啲啦。亦都有少部分嘅病人可能會有啲嘔啊、作嘔啊咁樣嘅感覺。咁所以咧，如果做全身麻醉嘅病人，我哋通常會建議佢做之前6個鐘就盡量唔好食任何嘅嘢。我咁叻嘅，你知我諗緊咩？我就諗緊唔係食飽啲咪應該，之後又唔想食嘢嘅喎。因為好多爹哋媽咪都咁樣問，尤其我哋做呢一啲治療嗰陣時，通常我哋會約朝頭早啦。咁佢哋就會問：咁朝頭早可唔可以食早餐啊？係咪食飽啲先過嚟？係啊，冇錯。咁唔係食飽啲過嚟咩？反而係咁咪空肚咯。冇錯，因為做緊全身麻醉嗰陣時，其實麻醉科醫生係會需要放啲嘢入去小朋友個口度。如果佢
個胃啊嗰度係有啲食物喺嗰度咧，咁佢有機會會捉親嘅。咁所以其實除咗小朋友 even 大人做任何嘅手術，其實佢都需要你去停一停。係啦。OK， 全身麻醉嘅時候，其實小朋友係已經瞓着咗噶啦。我可以咁講，可以理解成瞓着咗，係咪？係啦，可以理解成瞓着咗。咁跟住就係當佢口腔做嘅時候，佢當然唔會感覺痛楚啦。通常我哋做完即係令到佢瞓着咗，其實我哋都會再加少少麻醉藥嘅。係啦，因為其實全身麻醉點解我頭先答到好似有少少窒一窒咁樣咧？因為其實全身麻醉係一個方法，令到佢好似瞓着咗咁。令到佢喺接受一啲相對可能不適嘅治療嘅情況下咧，佢會有一個冇咁緊張嘅狀態。咁但係又 not exactly 係瞓着嘅，係啦。咁佢進入咗嗰個狀態，其實你拮佢都係會痛嘅。咁所以我哋通常都會再加少少麻醉藥喺嗰個位，咁就 make sure 成個治療可以順暢咁樣做咯。係，不過當然啦，我相信每個小朋友嘅情況都唔同啦，咁啊合作程度又唔同啦。咁究竟喺牙齒嘅治療方面，需唔需要呢個全身麻醉咧？都可以問翻呢隻牙科醫生嘅建議嚇。一連幾集咧喺人仔細細嘅牙齒檢查咧，或者係叫做牙齒關於小朋友嘅問題咧，就差唔多啦。嚟緊咧就會講下大人嘅，咁我哋喺大人嘅牙齒問題裏邊咧再傾。唔該晒，伍醫生，拜拜。拜拜。